Hello，大家好，歡迎你收睇今集嘅奮鬥爸 B。咁今集主題乜？我哋去邊睇睇？好，就係呢一個啦，夫妻相處嘅原則。咁理解原生家庭嘅影響。咁就呢個係個3年計劃嚟嘅，分別會講信念啊、夫妻啊、理財啊咁樣樣。咁樣而呢就係呢一個25年嘅7月去到28年嘅6月嘅。咁亦都係我哋整個爸爸話題嘅藍圖嘅呢3個課題咧。咁今個月係講夫妻嘅。好，咁樣就我哋重溫下之前先。咁上次就回顧相處原則1到3先啦。咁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夫妻時間係非常之重要啦。咁我哋係每週咧安排呢一個夫妻時間咁樣嘅。咁而另外咧10點鐘規則亦都係要個堅守嘅，因為咧晚上即係嗰陣時大家過咗10點鐘咧再講正經嘢咧，真係好容易鬧交。咁而上次咧就亦都有講到咧，就係呢個原則3咧，就用對方愛嘅語言去愛對方。咁記住你哋結婚嗰套禮服咧，就係間接讚禮服嚇。咁樣咧就去包括係有啲人係會需要精心時間啦，有啲需要身體接觸，有啲需要真誠嘅讚賞，有啲需要細心服侍，有啲需要小禮物咁樣嘅。咁當我哋能夠專注喺能力圈用咧就去主動行出第一步，用配有愛嘅語言去關心愛對方嘅時候咧，咁慢慢咪會個能力圈擴大同埋有盼望啦。好啦，咁上次亦都講到咧我哋愛咧，因為神先愛我哋咁樣嚇。但係人係軟弱嘅，有時咧我哋都不自然咧會浮啲嘅諗法，點解咧配偶改唔到呢啲壞習慣啊？咁其實當有呢個想法嘅時候，就係位處於呢個非能力圈，所以結果都係引嚟失望。而我哋今日咧嘅話題就係點樣由呢個非能力圈入翻我哋呢個能力圈，而咧從而咧可以重拾盼望啊！好，咁今日咧就係講呢個相處原則4，咁你理解咧原生家庭咧對我哋嘅影響。咁而我哋細細個嘅時候咧，其實點樣學咩係愛啊？點樣表達需求啊？衝突時要點樣去處理啊？咁其實我哋都會好容易咧，係無意識咁樣複製咗我哋父母嘅方法嘅。又或者我哋喺成長嘅過程裏面咧，其實有啲需求咧係未被滿足嘅。嗱，咁當我哋察覺到原來我哋嘅問題咧係關於我哋嘅過往喎，咁我哋現在先有機會能夠改變咧，而影響我哋嘅未來嘅。好啦，咁而所以我哋咧，就算成為咗成年人之後咧，原來我哋咧都有一時間咧，會有一個內在小孩咧嘅形成。咁當我哋察覺到呢一個內在小孩咧，有時咧可能咧就對我哋將來咧係會有幫助。好啦，咁唔知你又有冇聽過咧？如果你想知道你太太將來咧係變成點咧，你咧見下你嘅外母就知啦。嗱，其實原生家庭影響咧，真係無聲無息嘅。咁有時一啲好簡單原則就係，我哋越見得頻密咧，其實影響得咧就越深咁樣樣。而呢一種嘅影響能力咧，係潛移默化嘅。而好多行為咧，都係一個自動播放嘅形式啊。好似咧，我哋咧有時一去到尤其好有壓力啊、緊張嘅時候咧，就我哋細個時候點樣處理嗰啲件事見到父母點樣處理咧，咁我哋而家又會點樣處理？好啦，咁而因為我其實係改變唔到佢啊嘛，咁但係咁我哋可以做乜咧？咁樣樣嚇。首先第一咧，我哋可以為配偶祈禱啦。咁因為天父能夠幫助佢，亦即係我就做唔到啦咁樣樣。同埋咧就體諒佢，明白其實佢都受到咧原生家庭嘅限制，都唔係話想唔想改，有時真係會難嘅。而坦白説啊，其實我不單止係佢啦，難道我喺佢眼中又冇即係呢一個嘅壞習慣咩？我又都冇，我係咪完美啊？我都係一個唔完美嘅人，其實我都受我嘅原生家庭所影響㗎。咁所以即係當我哋將個焦點去擺翻喺我哋能力圈能夠做到嘅時候咧，咁就慢慢咧會重拾由失望變盼望啦。咁但係除咗祈禱之外，仲有冇其他方法咧？嗱，對於個人嚟講咧，就係翻到去屬靈嘅屋企即係咧當我信靠主認識神嘅時候咧，咁我又就翻去即係天父爸爸即係佢設立咗教會咧，讓我哋可以認識佢咧，藉著嗰度，亦都啲弟兄姊妹咧有相同價值觀咧，咁一齊咧係去成長同行咁樣樣。咁另外咧，自己咧亦都要養成呢個靈修嘅習慣啦，無論係祈禱讀經即係安靜獨處親近天父咁樣咧就慢慢咧去重拾翻我哋建立翻我哋同天父之間嘅關係。咁而另外咧就係參與天父叫我哋做嘅活動啦，去參與傳福音做咧即係神要我哋去做嘅使命咁樣樣。咁當我哋去即係咁樣有一個新嘅人際關係嘅網絡嘅時候咧，無論喺教會啦、自己同神嘅關係啦，去外出去接觸多啲新嘅人啦，係去將呢個福音咧係傳揚俾其他人啦。咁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咧我對即係原生家庭對我嘅影響咧係減少咗，因為我喺個過程裏面咧係學到一啲嘅新嘅方法。咁當然啦，其實人咧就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即係行萬里路又不如有仙人指路啦。咁有時即係我哋係去除咗參與即係咗教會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會有時會學習
咁但係學習，咁我哋要去實踐啦。實踐嘅時候，如果有人能夠可以係針對我哋嘅需要去指引我哋嘅話咧，咁就係更加好，而令我哋咧可以行少好多冤枉路。咁而所以咧，我就係好受呢一個啟發嘅美滿婚姻課程嘅即係受惠啦，即係喺呢個課程裏面，我哋真係學到好多嘅即係好多嘅啟發啊，以至到咧我哋能夠知道啊原來婚姻咧或者同對配偶嘅相處咧就係點，而我過往一路分享嘅原則咧都係從呢個課程裏面咧係學到翻嚟，而我應用過覺得真係覺得好重要嘅。咁你咧除咗祈禱之外，你有冇其他方法啊？歡迎你都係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咁所以今日嘅總結就係咧，當我哋專注翻我哋嘅能力圈藉着例如禱告、體諒配偶啦，其實佢都可能受住原生家庭嘅影響啦。其實回想翻我自己，其實可能喺佢眼中都一樣，都有好多壞習慣，令到對方咧覺得好唔開心好難受好難頂咁樣咧就我哋大家都受呢個影響，但係我哋藉着專注喺我哋能力圈裏面，我哋去祈禱，咁交託俾神嘅時候咁樣咧，慢慢咧能力圈就會影響擴大，而天父咧有能力咧係再俾我哋有從佢而嚟咧由失望轉化變為盼望。咁對我個人嚟講，就係咧，當我哋能夠翻去即係屬靈嘅家啦咁樣咧養成靈修嘅習慣啦，參與傳福音啊，當我哋嘅人脈圈子改變咗嘅時候咧我哋咧都可以學到新嘅與人相處嘅方式同埋技巧，咁減少咗咧原生家庭咧對我哋嘅影響。咁而呢個美滿婚姻課程咧，更好似一個前輩咁樣咧，係咧透過佢哋嘅人生經驗咧，係去分享咗好多寶貴嘅經歷俾我哋啦，令到我哋咧係可以知道點樣去喺個婚姻裏面，能夠夫妻之間咧維繫得更加好嘅嗰個關係。咁所以如果你喺個過程裏面，你覺得呢個有得着嘅，俾個 like 我哋啦。咁有嘢想同我哋交流就留言啦。咁覺得幫到其他人就分享出去，同埋咧有興趣繼續收到男性爸爸會遇到嘅話題咧，咁咧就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最後都係講句，堅持到底，實有嘢睇，大家加油，再見，拜拜。